啲遊戲主要就係你揾找不同，嗯，依家就係原本個樣你記一記先咁。如果死嘅話，其實都唔係好緊要啫。係變翻0號啫，冇嘢㗎。重新玩過咁咪。係啊係啊係啊，你嗰下我用幾多分鐘玩？主要我哋用咗10幾分鐘咯。有咩唔？阿哥有冇咩唔食得啊？個批 pizza 好唔好？我講，嗯，基本冇。好恐怖啊！幫我知咩點算啊？我會死嘅。如果我一直都唔向後行，一路向前行嘅話，發生咩事？就冇得進行遊戲。向後。係咪可以咗啦已經？救命啊！可唔可以唔好咁啊？好似唔知咁 shift 掣係咪跑得快啲㗎？得啦，唔好再焗啦。呢個好明顯，真係超明顯啊嗱，真係超明顯。超明顯，咩超明顯啊？我見唔到啊！未啊？咁多啊？咩覺唔覺啊？咁細張，係哦，咪先？少少啦。少少啊！乜嘢啊？啊！你繼續玩，繼續玩。繼續。好啦，算啦，我玩唔到雜物。跟住你翻轉頭，我同你講，是但啦，錯咗啦，是但。有乜嘢？啊，真係翻轉頭。翻轉頭，咁如果我翻轉頭咧，翻轉頭，你可以睇翻你可能少咗啲咩，少咗一唔係啲。或者有咩唔啱，係咪都係揾唔到啊？應該揾唔到，靠第一兩個印象算啦。有冇啲咩唔同啊？你覺得？好似冇乜嘢。有乜嘢？冇啦，你有咩？佢有咩問題啊？我講噶啦喎，講啊！海報大張咗好多，哦。你之後就會變翻好細張噶啦。啊，原來咁。都係乜嘢？有乜嘢飲啊？回答我。太多啦，你自己揀。大家好。唔同語言咯。Good evening, everyone. こんにちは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。好啦。안녕하세요。好啦咩？你哋嗌咗咩嘢飲啊？我咩爆豬肉茶。珍珠華田。珍珠華田好神奇。珍珠華田。好神奇喎！點解唔配奶茶？咁佢冇寫啊嘛。繼續，你先，我而家去咗邊啊？我去翻嗰邊。咁你加少食嗰啲啊？你睇下先，我得200幾啫喎，唔該你可能要慳多啲俾我。能不能別嚇人啊200幾？250幾。如果你入錢我嘅，去翻零號入咗喎已經。誒，海報細張啲喎。真係細咗好多。哦，衝刺，同我啲相。一啲都冇地上㗎。你唔好突然之間嚇我。唔係上大錢。會㗎，上次有2個細路喺中間嚇我，雖然我睇過會出嚟。我睇過。突然之間嘣啊！但好似話有一個係人，應該呢個大叔佢會變高，有個樣好詭異。點解個個睇嗰啲嘢？嗱，有一段時間好 hit 啊嘛，咁咪上網睇下人哋咯。就咁，應該冇問題。就咁。好似上次你哋遇到浸水啊，河水浸。哇！咦？點解我變翻零號月台嘅？啱啱頭先出咗咩問題啊？呢度有咩問題啊？poster 大張咗咁多。哦，好咯。好似係喎，有。咦？哇，咁大張又大張咗已經。又要重上嚟。是但啦，人真係咁。又大又細張咗。細張咗啦又。咦？因為呢個零號月台啊咩？0號出口啊應該係話。而家唔係8號係0號。